較早前新聞公佈咗話中環沿用咗都成十幾廿年嘅舊天橋，咁要 stop 咗。咁而家咁就轉換咗一條新嘅天橋往碼頭嘅方向㗎。咁我就咁啱經過，喺現場嗰度拍條片咁睇下，介紹翻嗰個現場，即係天橋。就係而家行緊嘅呢條啦。呢條天橋咧就係新開嘅。舊嗰條天橋咧，咁就已經 stop 咗唔用㗎啦。咁而家咁就開放一條新嘅天橋。咁我都要感受一下呢條天橋係點。以前沿用嘅天橋都好長，但係而家呢條天橋咧，對比之下唔知係點咧。咁我而家就帶大家去睇下呢條新嘅天橋啦。沿用都係咁樣有轉彎位喎。哇！全部都係好長咯，長到唔識。但對比之下，仲有好多側邊都有啲泵波嗰啲嘢。通風嘅設施都係一般嘅喎。哇！原來呢條天橋咧，對比之下都尚可嘅。哇！有啲咁嘅設施，可以俾下中途都可以休息下嘅。嗱，咁就有好多上面嘅格仔嘅格咁隔住啦。都有好多市民旅客都感受下嗰個新嘅天橋喎。舊嘅天橋咁就已經係 stop 咗㗎啦。都好。順便感受一下新嘅天橋俾大家睇下，就係咁嘅。開放咗之後，都係天橋。哇，都長下喎，都好正喎。沿用咗之後，跟住上一上好似有條斜路仔咁樣落返去咯。條天橋就係咁啊，天橋係先咁都幾開放。舊嗰條天橋冇咗㗎啦，舊嗰條天橋而家咁就有新嘅天橋咯。
新嘅天橋。好，咁就到呢個位置先。呢個天橋咁就完畢嘅啦。好，廣告返嚟再同大家見面。